OK，好啊。咁一講夫婦 Helen 啊，太海一講夫婦關係咧，有一個字咧，我都即刻會浮現嘅，就係親密啦，係啦，即係親密先至係夫婦噶嘛，親密先至係即係親密關係啊嘛，係啦。而呢個親密咧，係比起一般嘅關係咧，係好唔同嘅，我自己覺得。咁不如都從呢個親密呢個字開始先啦。咁啊，邀請阿 Helen 講先，係啦。為阿 Helen 嚟講，係啦。究竟你點樣即係從一個妻子嘅角度啦嚇？你有個 counselor，有一個妻子，係啦。從一個角度，你點樣睇即係看待呢個即係夫婦之間嘅親密呢個關係？其實對你嚟講係啲咩一回事啊？親密咧，我會視為係咧，好似係兩個咧。兩個人好似二為一體咁樣嘅，即係你明白我，我明白你嗰種嘅狀況嘅，而係同埋即係有個密字啦，係咪？即係好親近又好緊密嘅嘅關係啦，咁咩叫做親近又好緊密？即係話咧，你好願意，好想同佢一齊嘅，好想同佢即係好似孖公仔咁啊，即係黐住一齊嘅。有啲咩咧，你想話俾佢聽嘅？有啲咩好嘢啊，唔好嘢咧，你想同佢分享嘅，即係總之你覺得你同佢之間係好近嘅狀況啦，咁樣。咁我諗我唔知最近大家有冇睇一套係咪韓劇啊，叫做苦盡甘來遇見你，有冇睇啊？我好似聽過個名，但我冇睇。朴寶劍係啊，即係呢個好靚仔嘅男主角喎咁樣。咁當中有兩幕咧，其實你係可以諗下呢個就係咩叫親密啦咁。第一個咧就係即係當你知韓國好有階級觀念噶嘛咁樣。咁當即係個男主角咧就同阿爸阿媽咧坐埋一齊食嘢啦咁。咁老婆咧同個女咧就坐喺另一台食嘢啦咁。咁即係。咁即係男家嘅啲老人家就好睇唔起呢個女士啦，咁樣。咁跟住咧，男主角咧就食飯嘅時候咧，就會坐咗過去老婆同阿女身邊，即係佢唔理佢原生家庭嘅阿爸阿媽反對啊，唔中意呢個女士咧，佢依然咧係義無反顧咧，就係黐埋老婆度嘅，係啦，即係會係即係好尊重佢，好錫呢個老婆咯，咁樣，唔想佢俾人蝦咯，咁樣。咁另一個嘅場景咧，都喺套戲裏邊咧，就係呢個男主角咧係當人去話佢老婆啊，話佢呢個女朋友唔好嘅時候咧，咁佢咧就會即刻咧幫佢護航啦，即係保護佢啦咁樣。咁我諗咧，即係作為太太咧，即係丈夫能夠喺你有需要嘅時候咧保護佢啦，即係保護我啦，或者係喺我有需要幫手嘅時候咧，你主動嚟幫下我手咧，咁我就覺得咧係好親密啦。OK，咁似乎我聽到咧，從太太嘅角度啦，當然啦，太太呢個世界有好多種太太嘅，係啦，唔可以咧就剛才咧阿 Helen 講咧，即係代表佢即係佢嘅角度啫，係啦，咁我唔係嘅喎，可能我唔需要我老公保護嘅喎，咁都唔出奇嘅，係啦，咁所以首先戴咗頭盔先嚇，即係唔係話一定係咁嘅，不過可能 in general，即係我諗 Helen 你分享嘅時候，除咗話從你自己角度出發咧，可能喺你嘅個案，即係你做輔導工作咧，其實你都見到係咪啊？都 observe 到太太對於即係先生嗰種會唔會保護啊？係啦，願意分享啊，被明白啊，似乎喺呢個位嗰度咧，好似都幾着墨下。係噶，即係同埋你要俾個太太覺得你好重視佢啊，好需要佢咯咁。咁點樣能夠體現到你好重視佢咧？即係你知女士咧好着緊日子噶嘛，係咪？拍拖周年啊、結婚周年啊、生日啊嗰啲咧，母親節啊嗰啲咧，即係嗰啲咧就即係如果你有少少表示嘅話咧，即係同佢出去食個餐飯啊，或者送個少少禮物俾佢嘅時候咧，或者你可能嗰日就唔使你煮飯啊，由你煮啊嗰啲，咁俾佢睇到你好即係重視佢嘅時候咧，咁即係太太就會覺得咧呢種關係好親密啦，因為咧佢好錫我，好重視我，即係好能夠點講咧？即係好能夠明白我需要啦，照顧我需要啦，體貼我啦。咁呢種我就覺得係好親密感覺啦。咁即係行動上咧要有個行動，去為即係我仍然都係講嗰樣嘢。日子係咪重視日子？不過我聽到你講緊嘅係個行動上咧，似乎太太收到先生嗰份嘅即係能夠親密咧，就係如果收到即係先生嗰份行動，為你做一啲嘢，為我去做一啲嘢咧，係似乎呢一個咧
你會頭先形容係被明白，係咪啊？即係能夠做到。OK， 同埋係對方係願意就住佢所明白嘅嘢作出啲行動，作出啲回應咯，就唔係擺喺心裏邊咯。原來要回應嘅，係啊，要有嘢做出嚟嘅，要有做出嚟嘅要係。你覺得係講出嚟啊，定係做出嚟 ，Helen？因為咧，我哋見到咧係啦，好多時太太咧，即係我諗 in general 都係 in general 啦嚇。女性喺語言上嘅表達咧係會比較容易啦、快啦，係啦。具體啦，係啦，會即係一擊即中，係啦。相對嗱，又係相對嘅啫。In general 嚇，男士咧就可能比較 timid 啦，係啦，比較即係説話啦 verbal 嘅表達咧又冇咁多啦。所以頭先你講緊嗰個，你覺得嗱，當然都係個意見嚟嘅啫，但係行動啦，定係屈話嗰個回應係 in terms of 啲乜嘢，以至到你覺得作為太太嘅角度。哇，原來咁樣咧個親密度咧，哇會提升嘅。嗱，我頭先講過咧，就係即係個丈夫能夠明白、理解太太、認識太太好緊要啦。然之後作出相應嘅回應，令到佢覺得啊，你真係愛錫佢啦。尊重佢啦，咁呢個好緊要啦。咁但係呢個我哋翻去，即係你話係到底講嘢重要啲啊，點解送禮咪緊要啲咧？咁我哋翻去有一個即係我唔記得係心理學家定輔導員咧，叫 Gottman 啊。咁佢咧就有一個即係發展咗一個叫愛的語言啊，即係5種愛的語言呢一個咁嘅理論啦，可以咁講。係啦，咁咁包括啲咩咧？就係有啲有啲係要需要讚嘅，即係你肯定語言話啊，你好好啊，你照顧頭家好辛苦啊，我會好感激你咁，可能你即係用説話啦嚇。咁有啲咧就係講緊係 quality time，即係你係願意咧去專注嘅時間陪佢嘅，即係陪佢嘅時候咧就唔係喺度打手機啊，喺度 test 㗎或者睇片啊之類，而係你真係嗰段時間你就係畫咗出嚟咧俾佢嘅，同佢傾偈啊，陪住佢咁樣嘅。咁有啲咧可能愛心禮物啦，即係你係可能頭先講就話啊，可能喺咩母親節啊，唔知即係拍拖週年啊咩時候咧，咁送份禮物啊，即係唔係在於個價值嘅，而在於你記得呢個日子啦。咁佢就覺得啊，你好重視佢啦咁。咁可能另外就係做嘢啦，即係愛心服侍咧，就係話啊，可能你見佢好辛苦喎，幫佢洗衫啦，幫佢晾衫啦，又或者係幫佢手煮飯啦、洗碗啦、抹爐頭啦之類咁，咁令佢覺得咧啊，你好即係好愛錫佢啦，唔想佢咁辛苦啦咁。咁另外就係親密接觸咯，即係 physical touch 我哋叫做，即係你會得閒咧就會即係可能你會 kiss 下佢啊，你又會可能即係行街嘅時候咧，可能你男士行得好快噶嘛，女士成日都要跟住噶嘛，係咪先？好辛苦跟得咁樣咧，男仔腳又長啲噶嘛，係咪行得好快？咁嗱唔係喎，你即係你係會拖住佢慢慢行嘅喎，即係漫步呢一個公園喎，咁樣漫步呢一個嘅鋪頭喎之類咁嘅時候，咁你咪感覺即係讓佢覺得啊，佢係好被愛咯咁樣，即係睇下你明唔明白你太太其實係邊一種語言咧？我哋叫愛的語言有5種啊嘛，邊一種咧佢係最受落嘅，佢最中意嘅，咁呢個睇下你了唔了解佢啦。如果真係唔了解嘅，我覺得咁就問下佢咯。喂，你最中意我做咩㗎咁樣？咁佢話俾你聽，咁你照做就得㗎啦，咁樣咯。係啊，可以 by experiment 啊，可以試下。係啊，都係呢個都係一個幾具體嘅方向嗬。好啦，咁我又想問下阿海啦。咁啊，從男士嗰頭先咧，阿 Helen 就講到咧，從太太嘅角度咧，哇，嗰種俾人保護啦，係啦，被明白啦，被理解啦，要有回應嘅，係啦。咁啊 Helen 又教咗我哋咧嚇 5 love language 啦嚇，為男士丈夫 in general 或者喺你除咗你自己作為丈夫，同埋喺你嘅即係喺婚姻輔導即係工作嗰個經驗嗰度，你見到男士點樣睇親密關係？咁其實男士其實咁人對親密，即係我諗溝通啊、情感嘅依附啊，我諗呢都男女都係會有。不過我諗表達嘅方法就可能好唔同，即係可能男士就會我諗同開頭可能同一個喺溝通上面就大家佢有時係需要另一半係真係明白自己，或者即係叫跟得到、跟得上我嘅諗法。我諗呢個都係其中一個，我覺得喺男士裏邊好緊要嘅，即係唔係你不斷咁問問題。去想明白多啲，你肯問我。其實我當個男士會覺得，其實你唔係好明我講咩咧。咁其實佢又唔想再同你傾落去。咁另外我諗另一個我諗喺男士嘅角度裏邊，個親密感其實身體個接觸都好緊要。
即係我覺得性同埋嗰個親密感咧，其實都係一個好重嘅關聯嚟嘅。咁我諗呢個喺身體接親密上面，我諗男士相對地都呢個 dimension，我覺得呢個都係會多。咁另外我覺得另外嗰個所謂被聽見啊、被接納啊、被明白嗰樣嘢，我諗其實男同女都係一樣，但係我估男士所背後可能講多啲係個尊重啊。即係你會唔會喺嗰個了解我嘅時候係尊重到我嘅睇法啦？因為其實同埋好 close 嘅時候係乜都講得，不過有一啲時候其實男士係會係未必去表達到自己真正嘅諗法嘅，佢係想感受到嗰個被尊重多啲啦。咁另外我覺得另外又有少少同傳統上咧，即係表達情感啊，講好需要愛啊。好想被愛啊，男士係弱啲嘅，呢個可能係同溝通或者喺性別上邊，男士如果成日都想人錫，想俾人愛咧，可能係一個比較唔係一個強者嘅表現，所以有時呢個都係喺夫婦關係裏邊會出現咗問題。其實佢好少會 ask for love 嘅，呢個係嗰個即係我覺得男士即係我 general 啦，可能有啲男士又唔係嘅，即係但係即係佢可以去話俾個太太聽，我愛你，我好掛住你，但係其實佢未必會問啊，你有冇愛我啊？你今日有冇掛住我？就會少啲，我好想你掛住我，少啲去 ask for 呢一啲即係愛嘅即係情感嘅溝通咯。嗯。咁頭先你講嗰個尊重咧，海，即係頭先我聽到就係似乎從丈夫嘅角度咧，有一啲你都俾咗啲 hints 嘅，係啦，要跟得上個問題啦，即係你呢個 point 跟得上問題嘅意思係咪即係話，即係會掌握，即係我可唔可以咁講啫？sorry 啊，即係掌握即係頭先你講一句，你話啊唔好問咁多，係啦。即係你跟得上嗰個問題，你明白，即係嗰個似乎嗰個明白，我可唔可以呢度講多少少？可能我都 get 唔得好清楚。因為咁講嘅，其實男女都有呢個問題嘅，即係男士有時又係 get 唔到太太嗰個情感嘅。即係嗰啲 feelings 咧，又或者有時喺人同人之間啲 dynamic 咧，有啲即係聽太太講咧，嗰啲同事之間嗰啲咁嘅辦公室政治咧，我啲男士完全跟唔到發生緊咩事，佢只會話俾你聽做同埋唔做都會令到個老婆好興嘅。其實相對情況一樣會發生嘅，即係例如男士可能話個老公話俾老婆聽，啲 friend 或者所謂啲兄弟做咗啲乜嘢，咁可能嗰啲嘢咧係佢有啲蝕底嘅，咁但係其實可能佢只係想你聽。想你明白就得啦，就未必需要你好快 comment。你會話咗佢損友嚟噶啦，你就係要黐埋去，即係咁，大家都有呢樣嘢。我諗呢兩個例子兩面都會有。咁但係亦都有時候就係，其實有時男士唔講咁多，可能有啲事就係 doer 嘅時候，你仲問得太多嘅時候咧，佢要 entertain 你嘅時候，反而佢覺得同你 distant 咗咯。我想講係親密感上面嗰個 distance，而唔係即係唔係想講男同女，即係女仔好煩，我又唔想嘅咁。不過係個 distance 嗰個親密感就係咪一齊同行？即係成日都講兩肋插刀啊嘛，係咪？一齊行唔使講咁多嘅係嘛？咁但係有啲時候即係有時太太或者因為當一個家庭你仲有細路嘅話咧，我就唔能夠同你咁浪漫咁跟住你去嘅啦。咁但係又就會問好多問題，係咪真係 work 㗎？即係嚟英國係咪真係得㗎？掂唔掂㗎？可能問呢啲問題，可能男人有啲位就係其實你信我啦，我會做到㗎啦咁。so on 嘅嘢，即係我諗有時我想去俾一個例子去解釋我所謂嗰個唔使問咁多，或者即係有時就係要你嗰種同行，或者要你投入喺我嘅決定上面嗰種同行嘅感覺咯。咦？咁我似乎聽到係嗰個 doing， 即係男士好着重嗰個 doing， 我做出嚟，用行動去表達嗰份親密。我可唔可以係咪？我可唔可以咁樣講？我可以咁講，即係每日其實嗰種做嘢又唔係特登刻意紀念日做啲嘢喎，係每日好似滴水穿石咁，每日都喺嗰樣嘢做嗰啲嘢，係你發覺佢喺你身邊都做緊呢啲嘢，咁就唔係啦。我先講韓劇，其實韓劇有時我都好驚，韓劇啲男又靚仔啦，又窩心啦。
係啊，存在嘅呢個世界。係啊，嗰啲歐巴真係太過分啦！真係呢件事佢做到製造好多 fantasy 抬高晒嗰個水平。Anyway，講啫，即係佢嗰個所謂做同可能女士覺得我唔需要你做好多嘢，但係嗰日係紀念日，你只係做少少嘢咧，但係嗰日佢又唔記得㗎喎。但係佢每日可能幫你抹爐頭啊，當係一個習慣咧，清垃圾啊，做嗰啲嘢咧，其實佢每日都會做呢啲嘢嘅。但嗰日要佢特別做啲嘢咧，梗係會唔知點解？哎係喎，我明明前兩日諗住喎，唔記得咗添。即係有時會係咁樣。所以男士嗰個 doing 咧，係啦，似乎頭先用翻阿 Helen 嗰個 love language 咧，係啦，似乎嗰個 doing 咧就容易啲彰顯啲嘅。不過咧個形態咧又唔一定 fit for 咧好浪漫啦，要記得啲咩日子啊，係咁嘅狀態。係，同埋有時可能你有時又會你中意，即係太太可能嗰次好開心行一次沙灘，佢就可能 repeat 咁做，但係其實嗰樣嘢又可能未必即係太太係中意，即係因為佢上次得啊嘛，咁佢又會再做翻一次，咁呢啲都係會一時會係喺啲地方度會唔夠細心，唔夠仔細啦。似乎兩位都從太太啦同丈夫嘅角度啦，都講咗點樣睇親密，原來親密咧，因為即係似乎大家都我都聽到咧，大家都有需要被明白啦，被理解啦，貼中題目啊，貼中嗰條題目。係啊，即係我唔知咁樣形容啱唔啱啊？太太又希望先生，我唔使講，你都明白咧。嗰扎花咧，就喺我生日嘅門口嘅時候就噔咁樣出現。係啦，先生咧就係我唔使講咁多啊，我做咗你睇到，我幫你清爐頭啊。係啦，你要感受到我喎，即係嗰種貼中咧，其實係講緊大家都需要被明白啦，被理解啦。咁喺呢方面咧，我都想繼續一條問題咧，就係問下即係當夫婦之間親密關係，其實我哋對對方都會有好多期望嘅，即係坦白講，係啦。譬如頭先都講到啊，Helen 即係已經講咗話，都希望咧啲特別日子啊，你識做啊嚇。咁阿海就講到男士就話，我日咁樣倒垃圾啊，係啦，或者做啲嘢，其實我已經做緊㗎啦，咁樣嚇。個燈膽壞咗啊，咁啊我去做啊，我都換咗啊，咁我都係做緊啊。其實我都係有好多期望喺當中。兩位點樣睇？即係呢啲期望其實係一回事，即係婚姻裏邊，我對對方嗰份期望其實係講緊啲乜嘢？因為我婚姻裏邊一定要會講期望啊！我希望你啊，即係啲嗌交都係咁嚟嘅啫嘛。啲期望落差嘅時候，嗰份失望啊，啲 conflict 啊，或者都有個大師都有講咧，就係原來咧唔係個衝突係令到婚姻冇得挽救嘅，係啦，反而係咧嗰個情感上嗰個斷裂，係啦，即係嗰個唔能夠有情感嘅連結咧，先會令到婚姻越嚟越，即係個狀況越嚟越差。似乎都牽涉到我哋，即係係咯個期望，或者兩位喺呢個部分，你哋有啲乜嘢係體會啦，或者係有咩學習啦，可以分享俾大家知。是但我講先，阿 Helen 先講。我覺得喺親密關係當中，大家對對方梗有期望噶啦，唔會冇期望啊嘛。咁有期望就會有要求噶嘛，咁有要求就會有失望噶嘛，係咪？因為佢唔會好似你咁樣按住你嘅期望當中去做你想去做嘅嘢噶嘛。咁例如啦，好多時丈夫咧就會好想就會覺得啦吓，即係太太唔出去做嘢，咁佢出去做嘢，咁佢能夠養得起老婆咧？都係覺得係一個有面嘅，咁同埋咧有陣時我覺得老婆咧出去做TA 咁樣啦吓，即係搵得雞碎咁多都唔夠咩，咁但係你又可能唔夠時間喺屋企執屋啊、煮飯啊、照顧小朋友啊咁，但係其實佢冇去聆聽個太太個嘅心聲咯，即係或者太太嘅需要咯。其實太太去翻工，其實個着重點唔係為咗錢嘅，其實好多時係為咗有一啲嘅滿足感，會覺得自己咧係有啲用處。同埋咧，可以同呢一個嘅即係社會有啲接觸啦，咁樣咁從喺當中咧，佢覺得自己係一個有用嘅人啦，可以慢慢去了解呢個地方啦，融入呢個地方啦，咁但可能丈夫有陣時會覺得係，就係賺得雞碎咁多，我投資兩下撳幾個掣就揾翻嚟啦，已經唔好咁辛苦啊咁。其實丈夫可能係
對佢好嘅，係為佢好嘅，即係唔想佢咁辛苦。但係就係個過程咧，就唔係企喺一個太太嘅角度去思考呢一件事咯。啲以為為佢好嘅嘢，但係其實佢係唔想嘅，佢就係想融入呢個地方，佢就係想做下嘢，令到自己覺得自己唔係咁廢嘅咁。咁啊，丈夫會覺得啊，其實我唔想你做嘢喺屋企做少奶奶唔好咩？咁點解咁辛苦咧？咁就係呢個大家個對於某啲嘢嘅觀點角度唔同嘅時候咧，咁於是個期望即係丈夫想太太留喺屋企，咁太太想出去做嘢接觸社會，咁呢一個咁樣嘅大家嘅期望就落差咗，於是大家對大家失望啦。即係太太會覺得丈夫唔明白佢，丈夫會覺得喂，做咩我對你咁好係咪先？我叫你唔使做，我養埋你，你都唔高興，咩事啫？咁啊會出現呢種咁樣嘅期望嘅落差嘅時候，大家就反而咧都係為對方好，即係。其實都係為佢好嘅，但係反而變咗嗌交啦咁樣咯。係啊，呢個模式即係呢個狀況咧，我諗即係在座咁多位，即係我諗就算而家在座嘅朋友咧，都好理解嘅，就係嗰份失望咧。係，但係份期望咧，其實我哋除咗即係咪期望裏邊咧，其實都反映緊，譬如做太太女，即係個角度，即係其實期望嘅後邊咧，都 carry 住一啲嘢，即係啦，點解我有呢份期望，或者乜嘢嚟嘅？係啦，因為好多時我諗我哋如果純粹我淨係話我期望你係咁，即係話其實係將你嘅價值觀啦，將你嘅價值觀impose喺我身上咯。其實你唔係尊重我嘅選擇咯，你唔當我係一個能夠自主自由去決定我嘅生活或者我生命嘅人咯。你覺得你係可以幫我做更加好嘅決定啦，好似你比我更加明白我嘅需要咁樣咯。咁即係話，即係我哋有期望咧，係好自然嘅，係咪？喺個婚姻上面期望係好自然嘅事嘅，係啦。不過要將呢個期望點樣去 deliver 出嚟，係啦，以至到唔係純粹一個攻擊啦，亦都唔係純粹一個苛索啦，係啦。因為我諗呢個係即係婚姻裏邊係呢一個位係非常之有時係好脆弱嘅，係啦。因為我達唔到我丈夫對我達唔到嗰個期望，其實我都會對自己失望噶，即係唔係淨係話老公鬧我噶嘛。係啦，連我自己都可能有失望，或者我自己都會可能覺得自己做得咁。如果喺呢個位，其實有時都幾困局嘅。即係如果我純粹即係婚姻裏邊淨係講期望，係咪即係有時都幾困？我唔知我咁樣講啱唔啱啊？係，所以我哋翻去自己，其實我裏邊需要啲咩？我帶住啲期望，其實我需要啲乜嘢？因為我會諗呢一樣嘢，我唔知你點。咪因為嗱，每個人咧其實都需要即係如果我哋用呢一個 Maslow hierarchy of needs 咁樣啦，我哋每個人都有呢一個嘅即係唔同層次嘅需要啦。咁女士可能好需要嘅就係安全感啦，咁需要嗰種被愛啦、被尊重啦，或者發揮自己所長啦咁樣。咁佢其實佢就係覺得自己已經有溫飽啦，即係丈夫已經能夠足夠提供生活上嘅即係基本嘅需要啦。於是佢想追求更高層次嘅需要啦，就係一種嘅。即係安全感啦，即係喺呢個俾呢個社區，俾呢個社區嘅人啦所接受啦、所愛啦、被關心啦，咁然之後去發展佢自己嘅可能係事業又好，發展自己嘅專長又好，發展自己興趣都好咁樣，咁去達至到呢一個一層層上去滿足自己唔同層次嘅需要嘅咁。咁可能丈夫諗嘅時候仲仍停留喺就係安全感同埋 basic need 嗰度咯咁樣。咁但係太太已經係上再高上。上高嘅兩個層次啊嘛，已經係咁，所以大家嗰個嘅對於嗰件事嗰個判斷同埋睇法咧，就會有個落差。於是乎咧，就太太好失望，覺得丈夫點解唔明白佢啊？咁丈夫會覺得太太做咩咁樣啊？我為你好，你都唔接受啊？仲覺得好似我即係唔明白你又唔了解你咁樣，咁會覺得又覺得好冤枉噶嘛咁樣咯。咁所以我覺得係要大家要有溝通，就係明白啊。即係可能丈夫要多少聆聽太太，點解你想出去做嘢咧？咁做嘢對你帶嚟有啲咩你想要嘅嘢咧？咁樣咁，太太都可以好啲同丈夫講咗其實我即係喺工作嘅時候，我能夠攞到乜乜乜，能夠滿足到我心理上某一啲嘅需要嘅。咁而呢啲咧，我留喺屋企咧，就算有好多錢咧，都滿足唔到嘅咁樣咯。OK， 似乎都要明白自己個需要喺邊度，即係點可以發到講到。阿海咧喺呢方面，你有啲咩睇法？我覺得其實即係本身由戀愛開始，兩個人互相吸引，咁跟住我哋開始好想對方同大家同一齊，同佢建立屋企。其實期望係不斷咁樣去提升嘅。
即係由每日都想你覆我電話，想你同我去睇戲，想你陪我食嘢，想你揀你我中意食嘅嘢，到慶祝去玩。咁但係去到家庭，實質上一進入四埲牆嘅領域咧，其實已經係另一個 level、另一個階段嘅嘢。你要考慮嘅好多，包括經濟啦，包括仔女啦，包括四大長老啦、細路仔啦咁。咁我覺得個期望係不斷咁增加。其實我估喺愛嘅大前提，好容易會跌咗落個窿度。你愛唔愛我？你夠唔夠愛我？或者我夠唔夠愛你？咁呢個係喺當期望唔被滿足嘅時候，你會諗到呢啲嘢。但係其實我哋好清楚啦，我哋做咁即係大家都做輔導一段時，我哋都做輔導啦。其實好多時間，你會知道其實屋有啲期望，尤其是家庭嘅期望，係你係完全冇諗過點樣將你自己屋企嘅照單全收吸落去。即係為喺神父話屋企唔係講道理嘅地方，係你唔會即係講大道理咧，其實容易 solve。但係即係例如你屋企係有私家杯啊，定係公家杯啊？有着唔着拖鞋啊？廁所冚唔冚板啊？呢啲咁嘅小事瑣事，每一次幫你執手尾，你講咗咁多次，你都唔做，你都係照做嘅。其實你愛唔愛我啊？我忍夠啦，我係愛你，我包容咗你好多嘢。你要住呢度，我 OK。你要去邊度，我都做晒俾你。但係你都仲係，我只係想你翻到嚟用完個杯擺翻喺嗰個位啫，你都做唔到。咁你係咪愛我？我不斷咁付出，即係其實嗰個先至係炒大鑊，即係令到大家好容易為啲小事，即係我自己睇就係，因為我睇咗家庭呢個建構啊，呢個 unit 其實入邊會發生緊一啲嘢，或者男士未必會將人生5個階段嘅需要、安全感啊、成就啊擺晒喺呢份戀愛呢個夫婦關係上面。可能佢 settle 咗個老婆，佢就出去揾銀，佢就去見朋友，佢就去講英超，佢就去講政治，好多嘅嘢。可能屋企佢只係擺咗 set up 咗屋企，有個老婆有細路，我令到呢個屋企運作緊，佢 provide 緊佢嘅需要嘅時候，佢就去做其他嘢，一個 task 一個 task。所以有時太太都會埋怨，我唔係你個屋企嘅花樽啫，你擺咗喺度你都唔理我嘅。或者即係你想親近我嘅時候就走嚟錫下我，平時你都唔理我嘅。咁我諗呢個即係男士，即係我覺得我都係傳統啲嘢講啦。我哋都好多暖男喺呢個 group 裏邊啊，我哋唔好即係一竹竿打晒船。但係有時對傳統嚟講，即係男士可能未必將所有嘅精力喺個屋企上面經營咧，而嗰個期望就係我嗰個愛就係我已經係好似一棵樹咁遮陰啦。咁已經俾晒呢啲嘢嚟，然後你仲嫌棵樹唔夠大，一陣又話冇冷氣，一陣又話西斜，我做唔到咁多嘢，咁你又可唔可以體諒翻我呢？咁呢個就係喺夫妻上面，丈夫有時面對緊佢個困難，講唔到嘅期望。其實所謂期望，其實大家可唔可以好安靜、好安定，唔需要特別多交流刺激，都可以好舒服咁過一晚，可能對男士已經好好。即係我哋上一代嘅爸爸咧，或者再上一代咧，阿公輩咧，可能佢翻工翻嚟有餐飯，跟住自己咧揸住罐啤酒對住部電視咧，佢又可以過一晚。其實佢都，但係你問佢開唔開心，佢又開心喎，佢冇嘢喎。但係你特登撩佢傾偈啊，或者特登帶佢去食飯咧，佢有好多牢騷，好唔中意。所以我覺得即係有一啲狀況，呢個都可能真係同性別有啲角色上有啲分別。男士我諗睇家庭或者所謂睇衝突個期望。可能就未必每一樣嘢都擺晒個精神喺屋企度，即係可能話我幾時搞掂晒啲嘢，搞掂晒啲細路，我就可以有啲 me time 啦，我就翻到個樹窿度唞下啦。但係你永遠每一分鐘都搲住我哋上個禮拜都講有個窿有個 me time，每一刻你都搲翻住我又走唔到啦。或者甚至乎好似我嚟咗呢度之後，我連 me time 都冇啦，四埲牆，我又冇 friend，我出唔到去，日日對住你哋，咁其實我就變得低落，我嘅情緒唔係幾好啦。咁呢個即係我想講下，即係我又用家庭一個建構去睇，即係大個期望。咁如果我聽到咧兩位咁講咧，似乎喺期望呢個層面咧，我唔知我聽得啱唔啱咧，就係有啲。好似有啲譬如女士就個期望就係先生可以體貼下，即係溫柔地去明白下，傾下偈咁。男士咧就要即係放咗工翻嚟，或者即係 me time 吓。其實女士都有 me time 嘅，即係嗰種咧就要 set。即係有時我就會見到咧喺個
即係建立個親密關係嘅時候咧，其實大家都好想建立個親密關係，就係正正個方式不一樣咧，而係出現咗一個追一個避，一個追一個避嗰個狀況，係啦，即係似乎我頭先聽兩位嘅分享即係都唔好話明唔明白自己嘅內在嘅安全感啊，點樣去表達，而呢個 pattern 一個追一個避咧，會唔會都係我哋或者喺兩位即係咁有經驗嘅做婚姻輔導裏邊，即係見到呢個 pattern 其實都係即係好經常出現，甚至會唔會係即係一啲障礙？呢一個狀況係一個障礙，令到哇一個係咁講，好想追，一個就好想避，係啦，哎呀好煩啊，避。咁有啲時候都唔係淨係男女嘅喎，我都見到一啲就係可能係個男士追，係啦，個女士避，即係我諗嗰個又唔係純然男定女嘅，但係呢一個嘅 pattern 其實正正就係同我哋今日講即係個關係點樣去滋養咧，好似係令即係點講啊，係完全係即係個障礙啊，係啊，但係呢一個模式咧又真係好 common，即係我從頭先兩位分享，我似乎聽到呢一樣嘢，我唔知啱唔啱。係啦，我喺上一次咧，我嗰個講咗都有講少少咧，就係其實即係頭先阿 Pandora 講嗰個情況咧，就係即係可能發生日頭大家有啲嘢爭拗、啲衝突啊咁樣，咁臨瞓前嘅時候，可能就丈夫就哇，即係想逃避，想唔好即係已經鬧交鬧到好攰啦，已經係即係俾我唞下啦，想瞓覺啦咁樣。咁啊老婆就唔得，就話喂，快啲解釋點解咁，你快啲問答我頭先咁，點解你咁樣回應我？點解你咁理解我咁樣？你點解你咁樣誤會我之類？即係個女嘅可能就係咁扯住佢，唔俾佢瞓覺咁樣。咁個男嘅覺得哇好攰，嗌完交已經好攰咧，俾我唞下得唔得啊咁？咁我就話有陣時我哋即係夫婦關係咧，其實係即係日對夜對，已經可能嚟緊咗幾廿年對噶嘛。咁我就話不爭朝夕，即係唔好一定要堅持咧，要喺嗰一晚係啦就解決嗰件事。其實攤到聽日，攤到後日其實都 OK 嘅啫。聽日你仲係夫妻嘛，後日仲係夫妻嘛，係咪？即係之後咁咧就可唔可以放佢一馬咧？咁你放佢一馬，咁佢等佢瞓足精神啦，唞足啦咁樣，咁第二日。可能佢就心平氣和同我哋講嘢啊嘛，即係如果唔係大家都冇得瞓係咪先？大家咧都已經即係嗰個情緒又唔係好穩定啦，已經係咁，只係會更差咯咁。所以我覺得所以上一次我講嘅就係我哋要學習有個停火信號咯，即係有陣時去到咁上下拗到大家都心力交瘁啦，其實咁就不如大家一齊瞓覺算啦，唔好再嘈啦咁樣咯。即係話可能建立親密關係裏邊咧，其實其中一個障礙咧就係嗰種唔能夠放過，聽我咁講啱唔啱？即係唔能夠放過嗰個 moment，無論係對錯啦，或者嗰份情緒啦，係啦，嗰份憤怒啦，嗰份不甘心啦，似乎 Ellen 提我哋就係呢一個其實係一個建立親密關係，有時啲障礙點樣障礙到我哋建立親密關係，就係呢個唔放過都係一個障礙。阿海咧，阿海有冇咩睇法？呢個真係 timing 嘅問題，我覺得其實有時男追女，有時係女追男，係嘛？即係有時你喺個窿度翻出嚟吸收完呢個靈氣之後，你係想撩下老婆玩啊，親近下啦咁就係老婆就嫌你哇，你做乜？你成日都唔理我，一埋嚟你就係要錫你唔好，你諗都唔使諗啊咁樣。咁就呢啲情況亦都會發生，即係都喺男士咁，當然即係都會諗你如果淨係為親近你先見你太太咧，咁你就平時都要做定啲嘢，即係滋養下你嘅關係啦。咁至於即係調翻轉頭先，我知道唔放過個太太唔放過男人咧，有時又係衰嘅。有啲男人咧，第二朝佢真係當乜事都冇。琴日我哋鬧過交咩？冇啊！照舊又沖咖啡，食完多士，即係講叫聲老婆都冇，咁啊開車走咗啦。咁又真係好衰嘅，你又當冇事發生咁，所以佢今日唔傾咧，第二日佢就當冇嘢，唔可以放過佢啊！佢一定係詐帝扮冇嘢，喺僆仔面前我又唔會喺細路面前同你開拖，仲唔趁呢段時間放甩咗你，聽日你又扮好老豆，你當冇嘢，你想死嘅即係我又覺得係又係真嘅，即係所以其實係有時你追我，有時我追你，即係喺衝突嘅時候係咪我認同 Helen 講，其實係咪要嗰刻即刻要揾到解決咧咁但係即係亦都我亦都要調翻轉個男士，如果你老婆放過你嘅話咧，咁你就識趣，即係你唔好以為你嗰日冇死到，就唔等於你已經係你已經唔等於你已經被赦罪。
你係仲要做定啲嘢第二朝，唔該自己早多半個鐘頭起身，煎定個雙蛋，整個靚早餐氹翻個老婆，就唔好當係佢冇嘢咯，佢冇事啦，琴晚瞓覺冇嘢啊，咁你死緊啦，日積月累，佢點會放過你啊？係咪先？咁我覺得如果人哋如果人哋讓你一馬，咁你就自己記得做翻 double，咁你先至可以 keep 翻嗰個關係。如果唔係，你想人哋放過你就好難。即係我覺得呢個係我嘅，即係喺有時做一啲夫婦工作上面都會遇到。所以頭先阿海你提到個 timing 咧，其實 timing 可唔可以製造㗎？你覺得timing 梗係可以製造啦，即係我哋又借下我哋有時聽到啲近排啲朋友講就特登大家請日假，係咪啊？即係唔好每日即係淨係送完細路之後就各自翻工，跟住然後就或者一個做家務，一個走咗去，跟住就一送啲手一翻到嚟就開始打仗噶啦嘛，打，搞到夜晚，跟住攤咗喺度。咁有冇可能大家都攞日假，送完細路之後去行下咧？或者做一啲大家簡單啲而家好多去飲杯咖啡，或者去 shopping， 或者甚至去睇一啲園藝嘅嘢，做一啲為對方做少少嘢，其實對大家嚟講關係都係好滋養咯。即係嗰句唔好有事嘅時候，你唔有希望對方饒放過你。對男士嚟講就唔係，你好想親近嘅時候，當人哋做到當太太已經係忙咗成日嘅時候，你仲控埋佢嘅時候，係其實乜嘢都唔會發生啊。哇！咁除咗唔放過啦、timing 啦，仲有冇啲障礙係障礙緊，或者喺我哋尤其是我哋而家喺個移民嘅生活，一個適應新生活咧，有冇啲或者你哋覺得仲有啲障礙係想係點下嘅？即係我哋都可以留意下，係咪呢啲障礙咧，或者我哋無形中都製造咗呢啲障礙，都有冇㗎？有陣時係個心態咯，覺得唔需要啊。即係覺得，我哋都已經老夫老妻啦，仲使乜即係要特登攞時間出嚟拍拖咧？其實咁，喂咁嘥時間，我哋都結婚咁多年啦，細路仔先緊要嗬。係啦，仲使乜又要哇過時拍又要送禮物啦，又要記得我哋結婚週年啊，唔使啦，都結咗婚10幾20年啦已經，咪日子咪係咁過咁樣，唔需要啦。即係嗰種嘅心態覺得唔需要，但係另一個咧可能覺得喂需要喎，就係我哋要好啲珍惜我哋一齊嘅時間啊嘛，我哋要好啲紀念我哋仍活着，我哋仲可以一齊喎咁樣，咁所以係啊，大家都係講翻轉頭都係嗰種嘅期望嘅落差啊，咁係即係一個覺得需要，一個覺得唔需要，咁但係我覺得其實咁你覺得即係冇所，即係點講咧？你覺得冇需要，但係對方需要，咁你咪就下佢咯，做下咯，咁對你哋關係好咗，其實你都幸福咗嘅啫。所以阿 Helen 就提我哋其實係有個有個人叫儀式感，係啦，有儀式感係啦。其實有時我哋係需要儀式嘅。呢個我就要同啲太太講，即係想要有時真係要講要就係講要，又唔好話唔使啦，唔好啦，你老公真係唔做嘅。要就要嗬，直接係啊，要就要。佢話放個假陪下你，唔使啦，乜啦，放得嗰半日又唔知去得邊咁樣，咁佢就唔放假噶啦，係咪？咁佢又走，佢講噶。會唔會丈夫都係啊？其實丈夫更加明顯添啦，丈夫直情係你要話俾佢聽嗱，父親節你留喺度，唔好做啲乜嘢，你要安排啲嘢俾佢做噶嘛，你要安排埋俾佢噶嘛。如果唔係佢唔會做，佢唔會有佢會做自己嘢，佢唔會出聲噶。應該咁講，你講得啱，阿平你講得啱。男仔咧就唔想要都唔出聲嘅，女仔咧就想要但係話唔使嘅，呢個係唔同嘅，係啦，係唔同嘅。但係我哋效果係一樣，效果係一樣嘅，件事冇發生，跟住自己會唔開心，真係冇噶，咁呢個係會係發生嘅，即係我覺得呢個都係，所以係需要嘅呢樣嘢。但係個做法係有啲唔同嘅。同男士講，我要嗰日放假，你嗰日同我攞假，咁你同我去。如果真係太太想主動同先生去做啲嘢，咁如果先生又比較真係牛皮燈籠少少嗰啲咧，咁你就要話俾佢聽，我想嗰日放假，同你去邊度，你陪我咁樣。咁大家就可以去做啲嘢。太太咧就如果先生話不如我哋下個禮拜3放個假去咩啦？嗱，你其實想要就唔該你話想要好。你就冇唔使啦，呢啲唔緊要啦，叫老夫老妻啦，咁佢又真係唔做噶啦，咁樣或者佢照攞假，佢做咗第二啲嘢噶，你知唔知啊？所以我覺得好明顯海呢方面係好有體驗嘅，真係。
嗱，唔好亂嚟啊！錄音啊，呢個錄音噶，係啊，錄音即係我真係唔好想講，呢個都係即係，因為喺關係裏邊，有時大家都想承載大家多啲，其實可能原意唔係差嘅，係唔使為我做啲咁嘅嘢啦，唔需要啦咁，但其實自己個心係想要。即係我渴望對方有呢個時間或者呢個空間俾到我，只不過即係當你特登為我做咁多嘢啊，特登調晒細路仔啲興趣班，特登做咁多，咁唔好啦，唔使啦嚇，好似我好自私咁，即係呢個又唔想係咁嚇，咁所以我覺得呢個要做就去馬啦，係啊，我覺得呢個係需要就去做啦。你嘅分享咧，兩個分享，我諗起一個字啊，即係咁我哋學輔導咧，係啦，學做人嘅工作有一樣嘢好重要咧，亦都 which is 係阿海上次有提過嘅嗰個 congruent 表裏一致，係啊，原來 congruent 表裏一致咧係建立都幫我哋建立一個親密關係。我想問兩位邀請兩位分享咧，其實講嚟講去咧，咩期望啊、需要啊嗰啲咁。其實婚姻裏邊關係嗰個情感連結咧，係啦，似乎係好重要，即係，但係我哋又喺家庭上面，尤其是有細路仔啦，或者嚟到移民嘅新嘅環境啦，好多客觀上要適應啦嚇。其實已經慢慢咧，對於咩係叫情感，哇，嗰份愛啊、情感連結啊，喂，即係已經係好似有啲嘢缺失，或者係有啲嘢已經阻撓咗。兩位覺得嗰份夫婦之間嗰份情感連結，呢個重唔重要？定係抑或搞掂屋企嘢係啦，有間屋有架車係啦，細路仔讀書就得噶啦咁。即係喺你哋嘅體會或者係啦，嗰種情感連結重唔重要？我覺得如果兩夫婦咧冇嗰個情感連結咧，其實你住喺同一屋檐下咧，就好似合夥人啊，或者好似公司嘅合夥人咁啊，即係大家自己做好盤生意，盤生意有錢賺咁咪得咯咁樣，即係搞掂頭家，已經細路仔生性咁啊，照升學成績唔錯咁啊 OK 啦咁。即係我覺得唔係咁咯，即係夫婦關係唔應該係嗰種嘅即係好似公司 partnership 嗰種嘅狀態咧，而係大家一齊去經營一個家庭，然之後一齊喺個家庭當中去。我會覺得係付出愛同埋接收愛嘅一個場所咯，咁樣咁另外將你嘅愛去傳遞俾下一代，係一種嘅即係喺一個培育愛啊嘅一個環境嘅當中咯，咁所以既然係培育愛嘅時候，即係好似我哋培育嗰啲植物啦嚇，我哋都需要定時去擺咗花園曬太陽啊，淋下水啊，施下肥啊咁樣。咁所以我哋即係如果想有親密關係嘅時候咧，其實我哋都需要去付出時間、付出心機。去做啲嘢先至會有呢個親密關係嘅喎，即係個親密關係唔會自動出現嘅喎，咁樣。咁所以我哋覺得其實如果大家結咗婚，即係不論幾耐啦嚇，即係個初婚嗰啲可能就好好啦，仲好甜蜜啊、好溫馨啊，即係好糖黐豆啊、孖公仔啊咁樣啦咁。咁可能結咗婚20-30年之後，可能覺得唉唔使啦呢啲嘢咁樣。咁我覺得其實就唔係嘅，其實即係你去付出嘅時候咧，其實係你同時間你都有所收穫嘅。即係你去滋養呢份愛情嘅時候咧，其實你就會接收滋養愛情呢一份嘅開心咯，嗰份滿足感咯，嗰種被愛啦、被尊重啦、被肯定啦，嗰種嘅需要咧就被滿足咯咁。咁所以我覺得其實你唔係諗住即係好似你淨喺度付出喎，喺度錫佢咁多，又要諗下即係生日送咩，又帶佢邊度食嘢咁樣，成日諗下好似成日付出喎，但係其實唔係。當你付出嘅時候咧，你可能你收穫咧係比你付出嘅更多咯。咁我覺得要有一個咁樣嘅諗法咯，就唔會覺得係咯，即係打一盤生意，仔都生性，頭家 OK 咁就算，即係都好太低層次啦。係啊，嗰度都重要嘅客觀生活嗬。不過我非常同意 Helen 所講，就係原來喺個夫婦關係、親密關係嗰個情感連結，嗰建立嗰頭家，其實自己嗰份，我哋每個人都有需要被愛嘅，其實都係啦，亦都會體現，其實係一個體現自己嘅場所嚟嘅。我係點咧？我係一個咩人咧？有時透過家庭嘅關係啊，透過親密伴侶嘅關係，其實有時都話緊俾自己聽，我係一個咩人？阿海咧，阿海呢方面有啲咩嘅諗法？我相信即係兩個人喺埋一齊，即係我哋唔好講盲婚啞嫁啦，即係如果我哋係自己選嘅伴侶，我哋有呢個愛做嘅基礎，咁呢個家庭係一個愛嘅成全啦，亦都係我哋即係一個場所咁。咁但係話去到一個點，大家但係其實
所謂期望啊、愛啊與被愛啊，其實喺家庭呢四埲牆圍住裏邊，其實每日都發生好多事。有時我會覺得去到有一個環境，可能我哋只係但係中間亦都好多傷害嘅，即係情感上係受傷。我唔想再講啦，我知你一定係咁答我噶啦嚇，我唔會再要求同你親近，因為你拒絕咗我太多次啦嚇。我知道你唔想你個身體你根本唔想再同我有任何接觸，我明啦。OK，我哋 make 個 peace 嘅啫，而家。咁其實係不斷咁褪後緊，但係其實背後都係一個愛嘅，即係我可以要求好多嘢，我可以 aggressive 一啲，我可以即係要多啲，或者我可以嗌多啲，我要你就我。咁但係有時就係經過好多唔好，即係唔 unmet 嘅 expectation 啦，即係啲期望落空咗。咁有一啲説話又傷害咗大家嘅時候，咁可能日積月累就慢慢，我哋話一家人食飯定係四條友食飯。係咪一家人食飯就係大家圍埋一齊？今日有咩餸啊？今日你點啊？煮咗啲乜嘢啊？咁樣傾偈。但係四個人各自各就一人一部電話，一個飯都對住個電視，眼就望住個 mon，跟住就夾啲餸，跟住就自己拎埋個碗行埋一邊，就自己喺度食飯。咁我有時會覺得個可惜嘅地方，我諗個 opening 冇人會想係咁，但係實在中間係發生咗太多嘢，傷害咗我哋情感，或者例如可能。發生大家嘅移民，可能好多事會發生，好多係落空。咁呢啲都會細路仔嘅教養係嘛？我哋自己原生家庭帶俾我哋嘅一啲責任同我哋嘅角色，好多呢啲嘢令到我哋即係亦表達唔到，或者甚至我講出嚟，我驚傷到你嘅嚇。咁我覺得呢個先至係有時我哋變咗閉塞咗情感，令到我哋越走越遠嚇。當啲細路一離開咗咧，空溜溜嗰間屋。其實就真係唔知點樣再眼望眼，點樣去擺自己嘅一個環境。咁我呢個係喺我哋即係有時我哋面對一啲夫婦或者佢哋即係有啲尤其上咗年紀之後越嚟越分開嘅一啲原因。有時我哋想做啲嘢，啲仔女啊、啲孫啊，想阿公阿婆啊、爺嫲做啲嘢，但係你嗰擺埋一齊咧，通常會弄巧反拙嘅，即係佢哋喺嗰個位已經去到一個equilibrium，佢哋唔再喐噶啦。咁所以我會覺得，如果係好似我哋今日講想要嘅，就真係要一致啲講到出嚟，將自己心底嘅説話講到出嚟，將大家需要。我哋喺一個安全嘅情況，我哋可能 set up 一啲場景，我哋係能夠可以互相去表達自己嘅需要啊，我哋所渴望嘅愛啊，去將呢啲嘢慢慢去提升，同埋好似阿希文之前講緊，我哋點樣儲翻我哋嘅關係。係啊，等我哋遇到困難嘅時候，遇到我哋唔協調嘅時候，我哋可以經歷到。咁呢個係我睇，即係有啲即係如果冇咗個親密感，或者個愛好似唔存在，但係其實已經大家擺到好後嘅狀況，我哋只係能夠個功能上咁樣活在一齊。咁呢個就係係咯，即係家庭或者婚姻面對嘅一啲情況，即係係都係。係非常之係，因為背後其實好多 hurt 嘅，即係甚至乎有啲事係冇得挽回嘅。你做咗一件好錯嘅事嚇，我原諒咗你，但係某一啲嘢我其實真係未過渡到嚇，但係我只係能夠容納你成為我屋企一份子，我嘅愛能夠包容到呢度，我行唔到多一步啦，係嘛？咁呢啲都係喺好多即係婚姻裏邊我哋會遇到嘅狀況。即係似乎係如果遇到或者我咁樣 further 再咁樣問啦，即係確實都會有情感上嘅傷害嘅，即係可能夫婦之間嘅相處嘅時候嚇，或者係啦，或者發生一啲事情喺呢啲位嗰度，我哋又即係我又未至於話我即係完全唔愛老公，不過又真係有受傷喎，係咯，即係喺咁嘅狀況，其實可以點樣再增強關係啊？即係如果聽下頭先阿海你咁講，咁係咪即係算啦？就當佢係一個雕像咁樣啦，喺屋嗰度。即係咁又真係好現實嘅，即係嚇，你又點睇法咧？我覺得好多時候真係你自己先嘅，即係唔係我放唔放得低？即係有時係逼你放低，你係放唔到。即係我覺得係要自己都要俾個空間，即係點樣去面對翻對自己嘅，因為對個人嚟講件事
對我嚟講嗰個衝擊係大得好緊要。即係原來我最愛嘅人，我最交託我所有嘅俾佢嘅人，佢竟然咁樣對我，呢一個件事係我嗰個 hurt 喺裏邊，未必係對方能夠可以填滿我嘅。我覺得呢個先至係，所以係需要喺自己嗰部分能唔能夠自己攞出嚟，因為有時對自己嚟講，我覺得太驚。如果我真係再攞出嚟傾，我再攞嚟講咧，我就會走噶啦。咁但係我只係能夠為咗細路，為咗呢樣，我哋好多理由噶嘛，為咗呢個，為咗嗰個，為咗呢樣，為咗嗰樣，我繼續留喺度。咁啊，同自己講個仔18歲我走啦，跟住個孫出咗世我走啦，跟住我飲埋新抱茶走啦，跟住我孫啊打走啦，好多好多呢啲咁説話俾自己，但係其實對方係完全唔知㗎，或者對方只係或者知，或者對方更加唔敢問啦，衰鬼我喎，我又問你 hurt 完未啊？你原諒到我未啊？咁我咪自己送頭，咁我唔得噶嘛，咁即係我亦都解決唔到，咁所以呢個首先喺自己嗰度，成日都話啊，你攞住呢個問題喺個心度擲住自己好重。咁但係事實上你解鈴還須係令人之餘，你係會自己有冇 willing，你自己準備好未去打開呢樣嘢嚇？但係呢件就好大件事啦。但係嘅小事之間嘅冇生活嘅瑣事，其實平時儲埋都唔少噶。即係如果我冇講到咁重先，擺翻啲好多生活上嘅枝節啊，生活嘅習慣啊，其實都可以儲到好多呢啲咁嘅嘢。只要你一問對方嘅，你會係咁嘅，你係咁噶啦。你唔中意出聲嘛？你不嬲都係咁嘅咯，問題做乜啫？講俾你聽係點啫？你咪又係咁，即係已經係一個 pattern， 係啊。OK，Helen 咧係呢方面有冇咩睇法？我覺得如果係有陣時我哋話咧，有啲 hurt 咧係造成咗咧，係有陣時喺一時之間咧，其實係對方係好難去饒恕嘅，或者係即係做唔到咯，可以咁講。咁我就會建議咧，不如將件事擺咗櫃桶先啦。即係唔好成日都攞出嚟鞭屍咁樣，即係成日攞出嚟嘈咁樣，咁唔係辦法㗎。咁當然唔係幾好嘅嘢嚟㗎。我哋擺落櫃桶先，係啦，擺咗佢先。咁到即係大家關係係去翻即係好啲啦，即係大家都即係一路喺度儲嗰啲嘅親密啦關係啦咁樣。咁可能即係好似啲把尺咁啦，即係咁長啦咁。咁如果大家願意行一步嘅時候，即係每人都行一步，每人再行一步，每人再行一步嘅時候咧，咁你咪嗰個關係咪可以近翻啲咯。咁近到咁上嘅時候咧，咁可能嗰件事又可能冇咁大咯，就可以攞翻出嚟討論咯咁。咁我就覺得，所以有陣時當對方做唔到原諒啊、饒恕啊，或者即係犯嘅錯真係好大嘅時候咧，可能大家都需要啲空間嘅，無論係犯錯者或者係要饒恕或者唔饒恕都好咧，或者個被傷害者咧，其實都需要空間咧去沉澱去諗，唔好逼佢要即係當刻即刻做決定，咁係咪離婚啦？咁係咪就點唔好？係啦，大家 hold on 先。係啦，即係件事大家都可能受傷害，大家都覺得好攰嘅時候，會唔會將件事擺喺櫃桶度先？咁我又大家再行下先啦，大家又生活下先啦。其實又可能又可以緩和到、舒緩到喎。咁到喺大家覺得咦都好 ready 啦，可以攞出嚟傾嘅時候先再傾咯，睇下會唔會到時又可以有個比較好啲嘅方案咯。咁我都係嗰句咧，就係不爭朝夕咯。即係有啲事就唔好一定要喺嗰一刻、嗰日、嗰個月處理咯，即係冇乜嘢係一定要需要咁樣處理嘅啫，我覺得。所以個 timing 啊，又係去緊 timing 嘅嘛。係。OK， 好啊。咁我哋最後一個問題咧，跟住我哋就開放個俾大家一齊可能去分享啊問問題，好冇？咁咧就係最後咧，兩位即係無論係妻子啦同丈夫啦個角度啦，有冇啲即係直接建議點去增潤個方法？我諗大家今日嚟到咧都真係即係嘅，可能有傷害嘅，或者係曾經有唔開心嘅。不過我仍然都係想work on嘅，我仍然都係想大家嘅關係可以有份增潤嘅，有份親密。最後兩位有冇咩嘅好具體嘅建議，對大家？即係其實期間你都有講到啲嘢，或者係咯，仲有冇或者？嗱，其實咧，我覺得親密關係你係需要去諗嘅，你需要去構思嘅，即係唔會突然間出現啊嗰啲咁樣啦。咁例如可能最簡單嘅就係，如果我假設你之間係OK 啦，即係唔係特別親密，亦都唔係而家鬧大交啦咁樣嘅情況之下啦，咁可能你可以開始慢慢部署，即係令到你嗰個關係深，即係進深啲啦。咁其實要關係進深咧，你係需要好多時間嘅，即係你要花時間去聆聽佢啦，陪佢做啲佢中意做嘅嘢啦。咁例如可能有啲男士咧嚟到呢度之後咧，好中意釣魚喎，唔知點解。
好係啦，係啊，好中意釣魚，咁跟住咧要揸車去好遠好遠地方釣魚啦，咁但係咧梗係唔中意釣魚啦，哇又曬咁好辛苦喎，咁悶，講咗幾個鐘咁樣想死咁樣，係啦，咁你係唔中意嘅咁樣，咁有啲女士可能會中意行公園啊，睇下啲花啊，即係嗰啲嘅嘢，男士覺得話好悶喎，公園有咩好行啊大佬咁樣，咁其實咧有陣時就係即係兩夫婦就係需要互相去體諒，或者係互相參與喺對方嘅生活裏邊咯，即係你唔能夠話可能你變成咧即係你中意咗釣魚或者中意行公園。但係你都可以有啲時候咧，就抽啲時間陪佢做一啲佢想做嘅嘢嘅咁樣。咁你嚟10次去釣魚嘅時候咧，你陪2次，咁會覺得哇好好喎，老婆我唔中意話有曬咁樣，佢搽晒5浸防曬之後先嚟同我釣魚喎咁樣，哇好感動係啦。咁老公好唔中意行公園，覺得哇啲樹跌落嚟好鬼麻煩喎咁樣之類。咁啊佢哋哇原來呢度嘅公園幾好喎，即係唔同嘅月份有唔同嘅花開嘅喎，個月都有唔同嘅。花好靚喎，咁而家睇薰衣草喎，咁之前睇呢一個嘅拉力啊嗰啲咁，即係或者wisteria 嗰啲，哇唔同嘅花季都唔同喎，可能有發現啲新嘅嘢咧咁可以兩個一齊去發現啲新嘅嘢，又或者咧一齊參與喺對方嘅興趣當中，咁係即我覺得咁係可以令到你關係咧係即係提升另一個層次嘅咁樣，咁或者再唔想做咁多嘢嘅時候，就好簡單，可能食完飯之後，大家會唔會有啲時間去傾下偈？會唔會有啲時間？即係而家9點幾啦，嗬！咁啊天仲好光喎，我食完飯，不如行一行出去燒個掣咧，即係出去行翻半個鐘再翻嚟。咁呢半個鐘咪可以傾下偈咯，咁樣。咁可能就係即係呢啲日積月累嘅親密關係，日積月累嘅陪伴，日積月累嘅聆聽，嘅儲翻嚟嘅愛咧，就可以令到將來有啲咩大衝突嘅時候咧，都可以有足夠嘅彈藥咧，係應付下，即係減低下嗰個傷害咯，咁樣。好啊，多謝 Helen。係based on 啊 Helen 講嗰啲咧，其實就係你想你老婆陪你釣魚，你咪邀請佢咯，係咪？咁你可以同佢講，我想你陪我一齊釣魚，或者我想你陪我行公園啊，好好啊！你今日陪我行咗公園一齊去睇花，我知你唔中意。其實呢啲說話好小事啫嘛，但係就係話當太太話哇好曬噶，曬完之後出晒雀斑噶咁樣，咁我就咁你唔好去咯。已經冇咗件事，即係但係如果佢都肯願意，或者你去邀請佢陪你，我知道好悶啊，但我想你陪我。呢個唔知點解大家老夫老妻之後就冇咗講呢啲嘢吓。我想去 supermarket 行下，去喺屋企韞咗成日，出去行下，不如你陪我行下。其實講一句啫嘛。但係而家就係我出去買嘢，你嚟唔嚟啊？你同你個仔，我仔已經去到 Form 3啦，佢個。你幫我買嘢，佢唔會跟你去啊，仲叫你幫佢買嘢，知咪幾嬲啊？即係，我覺得呢一個都好緊要。同埋今日頭先我哋講過愛的語言啊嘛，咁呢個留意啦。其實你嘅另一半中意開邊飯，佢中意收小禮物，佢中意你讚佢，佢中意你幫佢揼骨，佢中意幫你做家務，定係佢中意抱抱同攬攬。其實你慢慢去試下啦，有時撞下嘅啫，得嗰5樣撞正邊樣嘅，你咪又做多啲，咁對方咪又會開心啲咯。咁邊一樣嘢佢做咗，你又中意嘅，原來你又唔係咁中意佢成日買嘢俾你嘅，咁你咪同佢講咯。其實我想你抱下我就得噶啦，錫我一啖我已經好冧噶啦。其實我屋企已經好多恤衫，唔使再買啦。咁呢啲其實你當你做得到呢啲，咁咪好咯。咪每一次你見到件衫就發脾氣，其實無補於事噶，因為佢對方係為你好噶嘛，係咪？佢係想做啲嘢，呢個係可能佢嘅 love language 嚟噶嘛，係嘛？即係佢連去親街都諗到啲嘢啊，可能我老公中意，我買俾你，但係你就其實唔中意咁多收咁多禮物嘅，你就會俾啲你就負皮佢，咁其實呢個咪就係會傷害咗關係咯，係嘛？咁我覺得呢個都係啦，時間啦、觀察啦，同埋即係講自己內心嘅感受啦，想去咪講咯，又唔好詐詐地等人哋嗌你先得噶，人嗌唔值錢嘅啦嘛，咁啊走咗去噶啦嘛，咁啊呢個係少少分享先啦，我想舒緩翻頭先比較沉重啲嘅氣氛，我哋翻出嚟。OK， 不過有陣時咧，其實係個男士唔想講，即係男士會成日會覺得咧，即係喂老婆我哋一齊咁耐，喂其實你明白我中意啲咩嘅喎，你了解我嘅狀況嘅喎，即係唔使講啦，即係啲人成日即係覺得，喂，其實唔使講啦，你隔你條尾就知你想點啦，即係做咩要講咧咁樣？咁但係我又覺得其實咧有陣時係喺你想要親密關係嘅話，其實你需要講咯。你唔講，可能對方就會估佢，但係估嘅時候你係驚估錯你鬧鬼佢噶嘛？
咁咪唔鬼好啦，不如好係你啱，同埋好挫折嘅其實，我尤其是一啲好智慧型嗰啲老公咧，嗰啲老婆係好挫折嘅，好挫敗嘅，即係好似做乜嘢個老公都係錯嘅，都唔係最好啦。我試過有一個夫婦嘅一個 workshop 咧，佢知道個老公諗佢係一個抽咗個遊戲，就係買一份老公中意嘅禮物啦。個老婆即場喊咗出，佢話我咁耐我都未試過買一禮物佢係中意。跟住然後佢就話，然後佢就講咗佢，跟住又都要諗啦，死地氣就咁佢咁中意 IT，咁我就買個 iPad 俾佢啦。你知唔知個老公係當住咁多人點樣答呢個答案啊？你中唔中意個 iPad 啊？個老公就係講要，我一早買咗啦。你買一定買得貴啦。哇！我覺得即係考 MC 嗰次考我牌，佢又咁直接咁真心講出嚟，即係我覺得有時就係咁咯。即係我知道有時就係好似追即係嗰個表達，有時係真係令人哋覺得係好困難嘅。有時想氹對方歡喜咧，去到某一個關卡，好似做極都做唔中咁樣。不過我諗少少總結啦嚇，跟住我就開放翻係啦，俾大家去分享下。親密關係咧係真係唔係天跌落嚟嘅，係要努力經營嘅。無論係講啦、做啦、係啦、感受啦、聆聽啦，原來真係要學嘅。原來呢個真係修煉嚟嘅，所以都係啊，即係大家都喺個努力當中。